大家好啊，我係維維。今個星期日呢，就係母親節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喺呢度教大家用黏土去做康乃馨送俾媽咪。其實呢，我自己就研究咗好多方法去做康乃馨。今次呢，教你哋呢個方法呢，就係最簡單、最容易整得靚嘅。咁我仲喺個花下面加咗粒磁石，咁可以攝喺雪櫃嗰度啦，連埋你嘅心意卡或者 memo 紙，寫低你想同媽咪講嘅嘢，一齊送俾佢，俾個小驚喜佢。我今次呢用嘅黏土呢，就係 Hearty 呢隻牌子，佢係一隻Super Lightweight Molding Clay， 咁就好啱攞嚟做花瓣嘅。啱啱攞出嚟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個黏土係脆啲㗎，佢唔係太有彈性，你會見到有一絲絲嘅紙喺入邊嘅。好處呢，就係佢係好易造型嘅，好薄，你都做到啦，而且係可以好容易咁樣溝顏色，所以呢，之後我就會教你哋溝顏色啦。要將白色嘅黏土呢變成其他顏色呢，你需要一啲液體嘅顏料嘅。最常見到嘅就係廣告彩啦，或者係水彩啊、油彩啊，甚至係液體嘅唇膏都得嘅。注意份量呢，好少就夠㗎啦。我諗唔使我講，大家都知道粉紅色就係白色加紅色啦。既然呢黏土呢已經係白色嘅，所以呢我哋淨係加紅色就夠㗎啦。咦？點解會加咗啲黃色嘅？因為呢我唔想我個粉紅色呢好似好 baby pink 咁，我就會加翻少少咁多嘅黃色呢，令到佢橙橙地好似珊瑚咁嘅。如果你啲黏土呢唔用住，記得呢要冚蓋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好快就會乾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就會得意啲呢，試下真係用液體唇膏睇下會變成點咯。最後溝到呢隻色呢，都係我心目中想要嘅顏色嚟嘅，係紅色，有少少紫紫地啦。因為我冇蓋呢，所以我就用咗張濕紙巾冚住佢。雖然呢，我就未見過淺藍色嘅康乃馨，但係我都幾中意呢隻色㗎。正常一份紅色再加一份藍色呢，你就會溝到紫色啦。我用嘅藍色呢就比較多，因為我中意一隻偏藍嘅紫色，好似薰衣草咁嘅紫色。如果你覺得黏土太乾呢，可以用水將佢軟化。用手飲少少水落個黏土度，然後搓勻佢。將黏土1分為2，2分為4，4分為8，8分為16。將粒黏土搓完咗之後呢，我用食指同埋拇指將佢撳下撳成花瓣咁薄。然後呢，翹下佢，佢好快呢就會變成波浪嘅形狀㗎啦。如是者呢，你將全部16粒嘅黏土搓完佢，再撳扁佢，然後變成波浪嘅形狀。我自己就覺得最難，亦都係最易嘅部分呢，就係點樣將16塊花瓣黐埋一齊變成一朵康乃馨啦。首先呢，你隨意咁樣攞起2、3塊花瓣呢，黐埋一齊，做咗個花心先。然後你圍住個花心，將花瓣逐塊咁樣加上去。點解我頭先會話呢度係最難，亦都係最易呢？難嘅地方呢，就係成朵花靚唔靚呢，就好睇你呢度黐花瓣黐得好唔好睇啦。
我嘅秘訣呢，就係成朵花呢，你應該盡量係維持一個半圓形嘅形狀，應該話係半個圓球體啦。如果你嗰朵花呢係望上去齊輯輯，或者係中間反而係凹咗落去呢，都唔好睇嘅。所以呢，喺花心嘅花瓣呢，就應該係最高，而越外圍嘅花瓣呢，就應該越矮。我頭先話易嘅地方呢，就係我可以亂咁黐呢啲花瓣㗎，因為呢，真正嘅花呢係有一種好自然嘅形態，所有大自然嘅嘢都係啦。我哋叫呢形態呢係好有機、好 organic 啦。所以你越係刻意，越係想佢啲花瓣整整齊齊呢，佢就反而越唔自然喎。你亂咁黐呢，佢就反而越有性格，越係似一對康乃馨。可以再重溫下點樣將花瓣黐埋一齊變成一朵花啦。只要咧你盡量去維持你一朵花係一個半圓球嘅形狀咧，就會好靚噶啦。花瓣方面咧，你係可以好隨意咁樣黐上去啦。最撈尾咧，用唔晒16塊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噶。之後我哋又溝色啦，今次我哋溝綠色。綠色呢，其實就係黃色同埋藍色溝埋一齊嘅，所以呢，你冇綠色嘅顏料呢，你溝呢兩隻顏色都 OK 嘅。我頭先呢，就係將本身綠色嗰個黏土呢，再分翻開3份，將其中一份呢加黃色，然後另外一份加藍色。咁最撈尾呢，我就有呢3隻色啦，就係淺綠色啦、正嘅綠色同埋一隻深嘅綠色。樹葉嘅大細呢都係好隨意嘅，咁我哋將一粒黏土呢搓完佢，然之後將兩邊呢用手指整到尖尖地啦。我哋用一個比較尖嘅工具呢，就喺中間同埋側邊呢去壓翻一啲樹葉嘅花紋。磁石呢，其實我都係買翻一啲白板用嘅磁石啦，就唔一定要即係成粒磁石咁樣特登去買嘅。我用綠色嘅黏土啦，好細塊就夠噶啦，將佢黐上去個磁石度，然後將啲邊邊呢收翻喺個底嗰度。我要提下你哋啦，呢朵花呢係好容易變形㗎，所以呢做完之後呢，就放喺一個通風嘅地方，等佢乾一陣先。你摸上手呢，佢唔係太軟呢，你先至好將佢黐上去。咁我個底呢，其實就唔想去太長，好似突出嚟咁呢，我用剪刀呢剪走咗少少嗰個花嗰個底嘅。咁如果你唔剪都係冇問題㗎。